受傷，英勇前進未能幸免總有傷，一生太短就來讓我將每秒延長，渺小的我偏最堅強。如你亦明白我，你亦曾遇過命裏不可改寫的過錯，又像經過戰火，逃難存活過，請抬頭別再躲。如你願陪着我，痛亦陪着過，舊記憶似突然解了鎖，不需要再背負那折磨，難非返昨日也可重新開始過。擺翻手腳未必定喐得翻，民政都冇得佢做啊！你當日嗰一槍打喺呢度啊，你咪走得甩咯。山狗後邊有高人，你仲想唔想拉㗎？佢隨時會 OD，會死㗎。咁我條命喺你手上，你會保護我㗎嘛？咦？你嚟接我啊？咁耐㗎你，我啲嘢都執好晒啦。你嘅車咧？嗰邊？有冇幫我煮重鹽洗下啊？3寸長啊！有排戒口話俾你聽，嗰啲咩蛋啊、牛啊、酸啊，全部咩都唔食得啊！今晚考你處理啦。咩話？喂，我喺醫院度住咗咁多日啊，日日食醫院餐，係咪想食一餐住家飯都唔得咧？我等陣仲要返工啊！咁就啱啦，我都有公事要同你傾。咁我而家做完 UC 啦，咁都要翻編制噶嘛。咁你係我 handler， 我又係你嘅好拍檔，你係咪應該關心下我咧？不過如果你話，唉，咁啊用完啦，咁你想將我俾翻 CIB 跟都得嘅。咁我又唔會。咁我想問下，我係咪好做到嘢咧？係咪好幫到手咧？係。係咪好叻咧？係。咁就得啦，我哋翻嚟一路寫一路傾。你啊，寫好啲我放喺 Peso 添啊！嗱，你要食多啲啊！我整呢餐飯咧，整到腰酸背痛㗎。哇，你咁都講得出口嘅喂！我細個陪你做 sit up 啊，腰骨都磨蝕啊！如果唔係我咁支持你啊，你會坐喺度而家咁 fit？我知由細到大，你幫咗我好多，為我做咗好多嘢。我有一句嘢一直都冇同你講嘅，多謝你。多謝。哇，原來我同你之間係仲要講多謝嘅咩？其實我知㗎，喺龍鼓灘救我嗰個都唔係你，係星 Sir。頭先你去醫院都唔係你接我啊，我去探星 Sir 啫嘛。只不過咁啱俾我撞到，逼你陪我去買餸煮飯俾我食。我頭先望住你咧，我真係諗咗好多嘢。但個問題係點解你會俾機會可以諗到咁多嘢嘅咧？我住咗醫院咁耐，你日頭唔嚟探我，你係等夜晚等我瞓着咗覺，你先嚟睇我。扮瞓㗎啦！我同你講過㗎，我攤直我根本都瞓唔到。係為你講笑嘅啫。咁我問你啊，你夜晚嚟睇我嘅病歷，係因為你關心我緊張我啊，
定係因為你身為我嘅 handler， 你驚你嘅 UC 戒唔到毒啊？我擔心你身體。我哋究竟爭啲乜嘢啊？你成日顧住人，就會忘記咗自己。應承我，以後照顧好自己，愛自己多啲，知唔知？好啊！你講到你好似就嚟要死咁喎，喂！食飯啦！難過未磨蝕我，捱過便成就我，真心好比堅鋼。仍埋藏有個陰影，腦海回蕩。情緒突然下降，行徑越來越放，喧嘩聲蓋着怯慌。半夜寧靜的時光，這間房何時沒法再安躺？我記得天空一片黑，沒人愛，像瞬間捉不到岸邊，跌入海沉住氣，拼了命離開，一生要避開，傷疤都不准揭開。我記得當天失去的夢難再常記得。得不到認金，怕等待，強像我，卻也是塵埃。很想要被愛，我發現記憶有害，而我記得。明唔明啊？唔緊要，你將來一定會明嘅。捱過便成就我，真心好比堅鋼。祈求能抹去陰影，勇敢前往。其實我同你主診醫生傾過，知你最近瞓唔到，要食安眠藥。失眠可能由心理因素造成。你最近有冇話對啲咩特別恐懼，又或者發過啲咩夢？特別係夢見你中槍嗰下。發夢有，不過瞓醒唔記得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喂。你上2年冇打過俾我咯喎，今日我有 appointment 查。Dr. 張，你有事就走先啦。我發夢好平常啫嘛。Dr. 張啊，我都係唔阻你做嘢住啦，我下次再揾你啊，拜拜。你啊，唔好睇輕發夢啊。
呢啲可能係情緒壓抑嘅反應，尤其是你啱啱經歷咁大件事，如果唔好好處理，唔好話發夢啊，可能隨時平日都會諗翻起啲畫面，嚴重啲仲會出現幻覺，造成好大困擾㗎。你想話我有 PTSD？ 我個頭中過槍，做過2次手術，醫生都話我冇事，好安靜。啱啱打嚟嗰個都係夥計嚟㗎，10幾年嚟斷斷續續受住 PTSD 嘅影響，你唔好睇輕呢個病啊！亦都唔好因為要急住返前線，所以唔理自己嘅心理健康，知唔知啊？最緊要健康嘛。阿哥，啱啊，可唔可以推我出去啊？啊，好大陽，曬下太陽先。哇！睇到個太陽可以出到嚟曬啊，真係兩樣事啊！咁啊，梗係啦，感受都唔同。得，做咩？梗係自己行啦。喂，我隻腳仲未跛。喂，醫生話俾你出去曬太陽，我話俾你行喎，你冇得寸進尺啦，得唔得啊？梗係得啦，出嚟行，好過喺入邊對住個 doctor 張啊！坐低啊，坐低啊，唔好行咁遠。我哋當差啊，最怕2樣嘢啫，一就係警察投訴課，一個就係心理輔導課。見親啊，都係賴嘢嘅，我面就面啊！唉，其實嗰個 doctor 張都冇乜嘢啫，你唔使成日對佢起晒講嘅。我做 UC 做完 UC 之後啊，我都見過佢一輪㗎，係嘛？有咩咪同佢講咯。如果我要講咧，我驚我中槍前嘅都要講。個問題你好似未答我。有啲人唔想諗翻起咪唔講。如果你落口供嘅時候，個犯咁樣答你，你接唔接受啊？你當我係犯啊？喂，發哥，我唔係當你係犯，我第一日當差就拍你啦，我就當你係我師兄嘅，係你喺我後邊幫我頂住，有啲咩事都幫我頂，幫我撐。而家到我有機會可以幫翻你拆，幫你頂啦，你俾個機會我啦。但係你都要話俾我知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慢慢講，講我知。3年前，我做緊臥底嗰陣時，臥底嗰個社團要捉鬼，人篤咗出嚟，跟住我就俾佢哋夾走咗，係咁打，係咁打，但我乜嘢都冇講。直至到山狗出現，呢條友係傻，佢一嚟到，佢就即刻切咗我隻手指尾，真係好痛，我痛到差唔多暈咁滯，真係好驚。點知喺呢個時候，有個佢啲手下走入嚟同我講。門口嗰度有個人喺度鬼鬼祟祟，可能係差佬嚟。山狗帶咗班人出去，就趁呢個機會
發爛走咗出去，乜嘢都唔理，我就係咁跑，係咁跑，係咁跑。突然之間，我就聽到一下槍聲，我個人就呆咗。我真係有諗過個會唔會係優順，因為佢送咗一隻有定位嘅錶俾我。佢同我講：你條命，即係我條命。你有危險，我一定會嚟救你。佢真係有嚟。其實我真係好想返轉頭去睇清楚，但我真係好驚，我驚我會死，所以我最終我都冇返轉頭。所以只有每一次我去拜優順嘅時候，即使我唔夠膽望住你張相，我都會逼我自己，一定要望住佢，要佢望清楚我個樣。下一世，佢要返嚟搵我報仇。我明白嘅。其實做警察嘅，冇話咩都唔驚，一樣會驚。好似頭先Doctor張問我嘅時候，佢每一次問到起我中槍嘅時候，我都好驚。山狗遇到我哋，可能係整定，俾我哋兩個攔低咗，我哋都做到啦。佢而家唔可以再出嚟煩我，件事完㗎啦。我相信 Letterman 同 Masher 都一樣會感到安慰。講咗出嚟，個人都舒服晒。喂，點環境啊？已經接咗儀姐同晴晴，而家準備去醫院啦。OK， 喂，個咩 handsome 冇跟埋你啊嘛？費事阿星陣間見到多眼篤鼻啦。唔講啦。喂，點啊，靚女人？錢就俾咗，不過仲要等15分鐘。喂，記住喎。晴晴個 pizza 要加菠蘿，仲要芝士邊啊嘛？我幾時有甩碌㗎？至叻係你啦，啊，係咁。喂，輸咗你俾啊！其實咧，輸緊嘅大佬，你留下呢間嘢乾洗都2嚿幾水喎，唔輸嘅期啦。你望下嗰邊，有呢度。喂，咩？咁口臭啊你！陣間影翻啲靚相啊，抵翻晒啦！一個應承阿星啊，佢好翻之後俾佢上翻前線噶嘛，仲要陣間佢最中意嗰2條女都喺度，呢個 surprise party 啊，佢開心到喊啦！咁我哋仲等咩咧？個 pizza 仲未得，倒埋呢2場先啦。喂，拎住，童子手係嘛？今日你啊喂？係啊。
妹啊？兒甥女嚟㗎，叫小白兔啊，叫姐姐先。小白兔，冇煮食嘢嘅咧，嗱，請你食啦，要唔要？香噴噴。多謝先。上，不晒爆！小麥琪！你做乜唔賣㗎？係啊！大鑊！真正啲，話俾我知咩事？佢除咗件衫，攬住喺度。妹，哥哥幫你睇有冇事啊？妹冇事。阿欣，喺低到邊度掟落嚟㗎？邊個係嗰邊？你上嗰邊前過嚟嘅。掟佢水，懷疑係呢兩棟大廈嘅頂樓掟落嚟。你哋一個喺度睇住現場，一個買多啲水翻嚟，幫啲箱仔沖洗出口，call 翻總台，揾人守住呢兩棟大廈嘅出入口。細超，我同你上去。好。我哋喺現場揾到支通渠水，懷疑喺高處掉落嚟，現場有好多人受傷。係啊，附近邊一間5金鋪曾經買過呢支通渠水。Yes， Madam， 我係 MB 伙計程美欣。事發嗰陣，我同兩個伙計啱啱喺現場。而家沙展谷永正同 PC 莫石超上咗呢棟大廈洗樓。邊個叫佢上去㗎？我哋之前係呢度環頭重案組嘅人，最熟悉呢區。如果幫手洗樓會快好多。你知唔知咩叫打草驚蛇啊？冇足夠嘅人手，冇好嘅部署，係唔應該咁衝動啊！而家由我哋總區接手 ，call 佢哋落嚟。Madam， 法律局佢好有經驗，佢估計係喺高層或者天台度掟落嚟，而家可能已經做到嘢。OK 啦，呢度冇理你嘅事，處理下傷口。細超，開門！警察開門！再唔開門，我哋撞入嚟啊！做咩啊？咩事啊？警察，做咩叫幾多唔開門啊？聽唔到啊！頭先見到拎住袋嘢，係咪喺5金鋪度買㗎？身份證呢？身份證啊！你走！你走！咩啊 ？check 過呢幾年呢一度咧發生過2次嘅攻擊啊，不過都係意外。走開！冇走！分頭追！喂，阿欣，我 send 咗幅相俾你，個疑犯落緊嚟。做咩啊 ？Sorry Madam， 疑犯落緊嚟。喂，阿一，你唔好亂咁喐啦，一陣又整親個傷口啊！
唔係你仲想去邊啫？邊醫院啊？我喺度幫手啊，碎料嚟啫。阿女你真係咧夠響夠準，得到讚賞啊！傷咗都俾你拉到個反，咁搏，今次攞人英勇勳章啊！誒，講呢啲幫手啦。訂台霎下慶祝啦！美欣，咩嚟？翻去寫份 report 俾我，話你唔聽我嘅命令，睇下需唔需要紀律處分。老 Madam， 係阿欣拉到個反嘅喎。你咁肯定？你親眼見到啊？Madam， 我哋搜個交，揾到幾張過期嘅傷情證，懷疑黑公鬥。你話個濕肥有2樽通渠水，我哋全部揾到晒，有一支用咗一半添。個看更話今朝天台個廁所失咗。個 suspect 走係因為你問佢攞身份證啊，黑工嚟㗎，住喺呢度㗎，掟強水，駁你哋拉啊！咁拉唔到個反，都拉到個黑工啦。我頭先講咗㗎啦嘛，話總區接手叫你去處理個傷口，做咩走翻入大廈？我係警察，我唔係淨係聽 order， 我仲要去判斷。阿 Madam 啊，唔好意思，係我叫阿欣咁做嘅，我都估唔到嗰個係黑工嚟嘅，仲咁醒目識得打爛我警鐘，製造混亂逃走，更加唔知道你哋仲會接咗手啦。你哋唔好以為個個好似上升咁樣，搏咗條命就可以做到嘢啊！你哋一唔聽上司 order， 全部都紀律處分。好多謝星 Sir 肯接受我哋嘅訪問，有好多市民好關心你，短期內做咗2次腦部手術。有人話你係奇蹟生還。我唔信奇蹟，我相信我嘅意志。今次嘅事會唔會對你造成陰影？絕對唔會。我想問下，強水犯嗰單案，實際傷者有幾多？傷得重唔重？你哋知唔知？我要去急症室嗰邊，有好多街坊都係我啲朋友。星 Sir， 仲有一件好重要嘅事啊！有位匿名嘅善心人士好感激你為香港做咗件咁有意義嘅事，佢想託我哋嘅慈善基金捐500萬俾你。我只係盡我做警察嘅本分，同埋做警察唔可以收呢啲錢。係，佢都知，所以想轉交俾你嘅家屬或者朋友，都係想表達佢一番心意啫。有咩啊，哥仔？受未啊？好。受未？唔該。哇！天口咁興，都走嚟飲茶。呢度出名嘛？阿哥仔啊，呢度有冇屋租㗎？屋啊，外人難啲喎。哦，係嘅咩？係啊。 2335756，山狗點解成日打呢個電話嘅咧？端記中頭飯同埋窩蛋啊嘛，搭多碟油菜添。好，10分鐘到，10分鐘到。你做埋外賣嘅咩？冇啊，除咗四叔啊。 邊個四叔咁打細啊？玩咯！爹哋，晴晴，爹哋，你仲有冇暈？仲有冇嘔啊？冇啦，我而家仲變為一隻大怪獸，食咗你。好嘅。間拍收到咁夜。 就唔好咁早嚟啦，你唔攰咩？個女話揾到啲嘢，急住要送俾爹哋嘅喎，係咪？爹哋，你伸隻右手出嚟啊！哇！而家我有隻白兔仔啊！
我係咪一個100分嘅警察啊？晴晴老師。係啊，爹哋，我都係做警察，我要好似爹哋咁叻。你呢個白兔印啊，晴晴抄咗成晚，終於喺護具山底先抄翻出嚟。你記唔記得樓下嗰個阿榮，嗰個美甲師咧，佢傷咗對手同17% 嘅皮膚。今次班街坊真係好傷，有排醫。我知道啲錢可能對你同晴晴嚟講，將來會有用。可能係衝動咗。你唔使同我解釋喎，我都冇介意。你份人啊，想做咩就會即刻去做，連晴晴都係咁。我諗將來佢都會係一個警察。再加埋你咁 tough 嘅性格。想唔俾個女一姐佢做都唔得啦！你記唔記得我曾經問過你點解要做警察？請你飲酒都咁唔俾面，你咪咁專啊！你阿叔咁樣教你做嘢嘅咩？咁你哋兩個想點啊？想點？嗱，我依家同你鬥飲，輸咗嘅食晒佢。當我輸。你玩嘢啊？食1粒，一係就同我食晒佢。哇！兩位靚仔咁唔好玩啊！要玩就玩大啲啊嘛，食呢啲邊度夠啊？食埋地下嗰啲啊！哇！你驚服？攞兩杯勁嘢嚟。老細兩杯堅嘢啊！豆花飲，準備3、2、1，開始！喂，你玩咩啊？同我食晒佢！玩咩啊？你玩嘢係嘛？你話鬥快飲啫喎，冇話要鬥快飲晒喎。大家係咪聽到啊？你今日玩嘢啊？你知我打邊個啊？你大佬係邊個啊？嚇？識唔識睇啊？嚇？警察玩下啫，玩下啫。咁點搞啊？呢壇嘢你自己話啊！一係食晒佢，一係就埋單啦。靚女，做嘢做到咁辛苦，飲啖啤酒涼一涼先啦。唔飲係咪即係唔俾面啊？係㗎。咁你同頭先嗰兩個爛鬼有咩分別啊？哇！我幫過你㗎喎，你咁嘅態度？幫一次邊度夠啊？你頭先咁樣撩興佢哋，咪盞佢哋聽日嚟揾翻我。你好似對香港警察冇乜信心。呢間 pub 咧就係我阿叔開嘅，佢以前都幫過你哋做針㗎。佢就話過警察有兩種，一種係貪，一種係奸。咁我想問下，點樣貪同點樣奸呢？貪嘅咪貪功，俾錢攞料話知你死；奸嘅咪呃埋你感情，話同你做 friend，攞完料之後一樣話知你死。唔係個個警察都係咁嘅。你唔想摘咩？你點解要做警察啊？
同你熟啲，我先再話俾你聽。依家熟啲啦啩？呢條問題咧，喺我見 boss 嗰陣，嗰啲大 Sir 問過晒我㗎啦。I was born to be a CID， 我天生就中意查案，中意拉飯，天生就係一個 CID。咁扮嘢嘅，唔怪得我阿叔話唔好信啲差佬啦。做咩啊？記住呢個 number， 有啲咩事打電話俾我，睇下我信唔信得過。好啊。你叫咩名啊？你聽日嚟嘅話，我咪話俾你知咯。我叫阿星啊。阿星，阿姨得返我呢一個阿叔，我當正佢係親生嘅。佢生仔你又唔見嘅，佢坐月你又唔見。放心，阿叔，我會好努力咁樣搏責，升咗做 SI 咧就住何文田宿舍，到時咧晴晴就可以用最好嘅校網嚟讀書，好嘛？唔該。差唔多時候行禮咯你補補妝先。大舊尋晚揦低咗我哋個伙計，啱啱收到風，佢着咗草過澳門。聽講你哋以前跟埋同嗰個大佬。大喜日子你同我講呢啲，你哋咁好兄弟，知唔知佢有啲咩鬥啊？你都識講係好兄弟啊！你覺得我要做金手指咩？阿叔，你都係做開針㗎啦，我哋可以俾錢你。有錢大晒啊！我根本就唔想阿姨嫁俾你嘅死差佬。阿叔，做乜咁興啊？呢餐我唔飲啦。阿叔，如果你唔合作嘅話，我唯有帶你返差館。阿星，我一直都諗唔明，點解去到結婚嗰日，你會做埋啲咁嘅嘢？點解同啲賊搏火，分分鐘冇命嗰陣，你又唔諗下我，唔諗下個女？點解查案會係咁重要？我有事嘅時候揾你唔到，你有事我就更加揾你唔到。成日睇新聞，一睇到有警察受傷，我就會好擔心。終於呢一日出現咗啦。呢一段時候，我喺醫院諗咗好多嘢，sorry。唔好講呢啲啦。其實我喺手術室外面等你嘅時候，都諗咗好多嘢。我終於明啦，你連自己條命都係擺第二。原來你之前講嘅嘢係真嘅。原來真係有人天生就係警察，兩父女都係咁。爹哋，你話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等爹哋又俾隻白兔仔晴晴啦，過嚟啊！好嘢！我都有白兔仔，爹哋都有，淨係媽咪冇。哦。1、2、3，好嘢！3隻白兔仔都走埋一齊啦。我哋影幅相啦。好啊，我幫你。
哋，點解你唔望鏡同淨係望媽咪嘅？好啦，晴晴今日探咗爹哋好耐咯喎，我哋要上堂練琴 ，OK？ 同爹哋 say goodbye啊！拜拜，爹哋。拜拜，好遲到啦，我返啦。福把送俾你㗎，爹哋。多謝，拜啦。Take care 啦。係啦，晴晴，拜拜。拜。着了燈，難逃避內心的黑暗隧道城。難忘夢裏邊那迷陣，像鐵靶般堅韌，像剛強又狠，永遠不說我很傷心。未了解如何能治好這傷勢，任雨洗前塵已結，不有後遺。住過那些谷底，但從前夢想仍未枯萎。誰亦怕痛，亦會有一些人破例。從頭自愛，鋼鐵有淚不准決堤。沉重記憶，面上沒痕跡，再別提。柔弱的身體，力氣可超出估計。在誰暗下就會發出光輝，如無令愛，你我最後亦將